我哋今日去邊啊？飯團？梗係去啲好睇、好玩嘅地方啦！我哋今日又要去睇Camper Van 展啊！係啊，不過要去到 Quebec 喎。梗係啦，阿飯團睇中咗 Camper Van， 我哋而家喺401公路啲 on route 休息，去下廁所啊！大家睇下今時今日 Camper Van， 唔係你哋想象中以前嗰啲好古老嗰啲嚟㗎啦。不過可能你都知嘅，好鬼靚嘅 Quebec 嗰啲有歐陸風采。歐陸風情嘅 Camper Van。今日呢個 show 係有啲特別嘅，因為淨係 for Class B 嘅。咁呢就有10幾個 Quebec 嘅 producer 會參與咯。喺網上買咗飛之後，入到嚟就打咗個 Class B 豬仔印啊！幾 Q！ 嗱，如果有人唔知嘅話呢，飯團佢呢好中意睇 Camper Van 啊呢啲咁嘅嘢。佢已經研究咗好多年㗎啦，佢已經有10幾20年冇買車，就係為咗儲錢呢，就買架 Camper Van 嘅。咁所以喺呢一個時候呢，我哋大家千祈唔好掃佢興啊！飯團 research 咗好多年，忍咗20年唔買新車，佢特登嚟呢一度睇 RV 㗎。Quebec 多牌子啊嘛，比較近安省啊嘛，又唔想幫襯美國喎，嗰啲咩 Jayco 啊、Winnebago 啊嗰啲又靚喎，冇辦法啦。係啊，佢哋而家啲好似歐洲㗎，可能我哋 Quebec 做嗰啲 van 係啊，體貼好多㗎。係啊，嗱，其實咧架 van 咧都喺第二度車行買嘅，即係一係 Benz， 一係 ProMaster， 一係 Ford Transit， 裡面啲嘢咧佢哋自己搞嘅。係啦，係啦，好去睇下啦。你個 friend 啊？係啊。Salut！ 啊嗱，後面呢個咧係我哋個 contact 嚟㗎，係啊。sales 姐姐嚟嘅，一陣我哋同佢傾下嚇。係啊，大家想買揾佢啦。佢叫咩名啊？佢叫 Lily。飯團嗱，呢啲咁嘅 Class B Camper Van budget 要幾多㗎？啲20萬啦，至少。大鑊啦真係。不過我哋飯團已經籌謀咗好多年㗎啦，唔怕。咗20年。係。唔買車。係，同埋呢啲嘢好似供樓咁嘅啫。係。係要 finance 嘅。你可以 finance up to 20年啊！係，咪供樓咁咯。係，但係利息梗係冇供樓咁平啦。係啦，好，我哋睇下呢一架嘢先。They are a little bit au-dessus des là. But you can do sharper anywhere. Okay. With the tire, that's really a good idea to have with the. And it's 1 feet shorter, so. Yeah, oh yeah. I'll take a look first. Yeah. Thanks. Size fridge 喎。但係佢係一個冰箱加一個 fridge 嚟嘅。咁冇咩？幾好啊！咪係咯，大啲添啊！唔係係大啲啊！佢話切個冰箱大啲咯。哦好啦，而家嗰個問題就係究竟嗰皮會唔會掉腳啦？一定會啊！我喺溫哥華就係揸呢架啦。係啊，我俾你睇下。係啊，掉腳。丟㗎？即係好過溫哥華嗰架。點樣掉啊？俾大家即係睇下。譬如咧咁樣踩 brake 咧，我係隻腳係咁樣㗎。哦。好，即係成日要咁樣好高咯呢一個位。咁我如果我就咁樣咧係唔得。咁你同 Ford Transit 真係無緣啊！咁我哋睇中，即係你睇中嗰個係你可以試多次㗎，陣間。Ram 嚟㗎嘛。係啊，不過冇 4-wheel drive 啫嘛，呢架又短1尺啫嘛。哎呀，越多嘢咪越貴咯。
飯團佢睇中嘅型號呢，有爐頭啦、雪櫃啦、freezer 啦、微波爐仔啦、焗爐仔啦，坐到4個人，有淋浴間、電動升降床，張床升咗上去之後，下面仲可以開張台，坐4至6個人咁樣一齊玩坐大啲啊！哇，我哋仲諗住啊，買架旅行車，然後泊喺呢啲觀眾出沒嘅地方，借啲椅老笠佢哋上車，然之後一齊食嘢咯。你都開心㗎係咪啊？我就幾時都咁開心啊！有啲嘢，喂幾好坐喎，其實嗰個高度係啊，啱你啊！幾好喎！我哋今日就係特登嚟睇呢個 model 㗎。係，你睇下你頭頂仲有個小型 projector 添啊，可以睇電視啊。不過呢個 quality 就梗係渣啲啦，但係喂都幾好喎呢個 idea。係咯，幾得意喎！唔使安個電視機啦，嗬？呢塊布薄到冇得再薄啊嚇！仲薄過條餐巾啊！好啦，重要嘅時刻就係啦，價錢啊，點啊？飯團講解一下。嗱，我哋身後面呢架咧都係其中一個 model 咯，佢有好幾個 model 嘅。咁呢個仍然係 Grand ProMaster 係最平嗰個車本身嘅版本啦。咁呢度就係座底嘅價錢，加埋啲 option 之後咧，咁 option 就梗係有平有貴，有多有少。你睇下嗱 ，finance 20年啦，咁就加埋嘅之後就18.8萬啦 ，show price 啦，咁所以20萬都走唔甩㗎啦。係啊，最平喎。我揾唔到飯團啦，佢已經滿場飛啊！我唔知去咗邊啊，太興奮啦佢！我而家去揾翻佢先。咦，你翻嚟啦？你去咗邊啊？我影緊佢個牌咯。喂，佢話佢請人喎。哦。你咪話好想做嘅？係啊。嚇！佢實請你啦！你咁高嚇？好矮㗎咋？唔係啊，即係資歷啊！我唔識講法文啊。又 no 我哋見到有一個 friend 啊，呢個就係飯團嘅 friend 啊嗱。你唔需要嘅剪片。呢嚿嘢咧叫 Starlink， 係大家都識啦，星鏈係啦，叫星鏈係啦。咁咧就係無線上網用衛星上網嘅。係啦，中意黐喺邊都得啦。咁咧講翻啦，嗱飯團咧就連 van 都未買嘅時候咧，佢就已經買咗個星鏈啦，減啊！同埋咧已經買咗個廁所啦。廁所為你而設㗎，你知唔知而家好多歐洲嗰啲咧，尤其是嘅 Class B 咧，都係用一啲 dry flush toilet 或者 cassette toilet， 但係北美好多時咧都仲用 black tank， 係裝多好多，但係你揾佢抌就麻煩啦。係啊，我唔中意 black tank， 嗰皮又驚臭臭啊嘛，喺架車度，最好就係燒噏咗佢抌。係啊，幾爽啊！星鏈我如果係真係要嘅話，我要呢個絕㗎，我覺得幾好。呢個絕我唔知喺邊度買喎。可能 Amazon 有，但係我已經買咗個 clamp 俾你掛喺個樓梯度㗎啦。好周到啊你！我已經諗咗唔同方法俾你 mount 㗎咯喎，係冇呢個絕啫。OK。咁呢一度咧就都有好多其他嘅牌子啦，我哋而家就去參觀啦。咁但係因為飯團已經 research 咗㗎啦。電動床同埋佢有一啲 feature 咧係呢一間 van life 先有嘅，同埋好多淨係做譬如 Benz 嘅 Sprinter van 啦，咁啊好貴啦，係咪？Sprinter van 如果你要架車身係 Benz 嗰架咧，就要30萬㗎啦。不過又係有 all-wheel drive 咯。係啦，咁因為即係一分錢一分貨啦，係嘛？咁就係啦。其實我覺得咧買camper van 呢一個玩意咧真係好貴。咁你話如果唔係即係做咗好多年嘢啊，或者係即係 afford 得起，咁點玩咧？咁但係需要玩呢一類 camper van 嘅，又係要好多精力體力，即係話其實太老又玩唔到嘅喎。咁即係點咧？嗱，我唔係鼓吹大家借錢啊，不過真係趁後生要玩，你又唔夠錢，咪唯有借咯。咁有20年 financing 啊嘛。嗱，你又要留意喎，唔係間間都做到20年 financing，係比較 established 即係有規模嗰啲咧，
銀行先會同佢 partner，然之後俾佢借。但係始終呢啲都係高風險嘅貸款啦，所以利息真係唔係平㗎。唉，真係。不過你想俾人睇咩啊？嗱，一般Sprinter 即係 Benz 嗰啲 van 咧，佢可能裏邊窄少少，所以好多時咧佢哋改裝都會加個 flare out， 即係呢個又有啦，嗰邊嗰個又有啦。咁就係等你闊啲嗰個瞓床位，可以頭同腳打橫咁樣。可唔可以睇下內籠啊？我哋嘅內籠睇下。你睇下飯團幾明啲 term 啊 ，flare out 喎，即係生蛇 flare up 我就知啫。你死啊！架車窗 flare out 我就真係。見到嗰度個窿凹咗落去啊，就係等你隻腳可以伸出去咯。哦。其實我哋點解會揀 Class B 咧？一來就方便啦，一架車咁你揸去 Walmart 買嘢啊，平時泊喺 driveway 都可能可以做得到。同埋咧，我哋夠短啊嘛，咁住 Class B 咧就唔使話太屈就。你講個人夠短，個人夠短係啦。啲高嘅人咧就會辛苦啲咯，大隻嗰啲辛苦啲咯，係咯。其實你只要唔好太闊咧，我覺得都 OK 噶啦。佢哋個人唔好太闊，係啊，個人唔好太闊。點樣控制咧？食嘢嘅問題啊，呢個係。咁但係你就高度其實我覺得比即係白人啦嚇，佢哋其實都夠晒我哋亞洲人㗎啦。就算男人、亞洲人男性都唔會太大問題啊，我覺得。係。呢個床就 fix 咗咯，嗬？係啊，但係佢就預你下邊應該係擺好多嘢，同埋前邊可以 access 到啦。係啊，我就係唔想咁咯。嗱，因為張床 fix 咗之後咧，嗱下面就做咗 cargo 啦，嗱可以擺電單車啊，嗰啲都有人擺㗎。有好多 cargo 位啦，嗱廁所雪櫃都有嘅，但係咧做嘢嘅位咧就變咗只係得咁樣嘅話咧，咁我就同飯團講我話，即係絕對唔夠咯。因為你買架 van，你會想喺裏面舒適咁樣做到嘢咧，你先會喺裏面生活噶嘛。係啊，住㗎啦，係嘛？係啊，打開廁所嚟睇下。要過嚟呢邊喎。哦，得啦，開啊。好金屬啊，撞唔爛㗎。哦，個水喉都幾靚啊。嗯。哇，呢架靚嘢嚟㗎喎。呢個你中意噶嘛？呢個會變一張床嘅。即係你睇下啲 trim 幾鬼靚先得㗎。呢個係咪 Benz chassis 啊？唔係，呢個都係 Rambo Master。哦。哇！喂，上邊係啊 ，pop up 可以有條梯上去，張床個樣啊，好得意啊！張床個樣啊！哦，即係上面瞓覺就係咁啦。係啦，咁呢度後邊又瞓覺啦。係。下面係 cargo 啦。係啊，同埋佢可以收翻埋嘅張床，咁你下邊就可以好高啦。一個 induction cooktop 啦，同埋有個可能啲 combi 嚟㗎呢個。哦，你唔係呢個齋微波爐，有陣時有啲 combi 咧，可能係有焗爐、微波爐咁樣啦。跟住廁所就呢個啦。哇，呢個廁所靚喎喂！係啊，呢個你之前話中意㗎，不過佢呢個係 cassette toilet， 就唔可以將啲屎包起抌咯。哦，因為佢已經出邊開咗個窿啦。你除非訂嗰時同佢講話，你唔要出邊個窿，係拆咗呢個廁所。你睇下我哋飯團，我幫你諗到㗎啦。對於廁所嘅研究，對於 camper van 廁所研究。本來我唔係咁有研究啊對廁所，自從阿果皮咧呢樣話唔好，嗰樣又話呢啲廢物擺喺架車度太耐唔好嘛，係啊嘛，風水唔好啊佢話。哦，呢架唔入去睇啦，因為呢一架連廁所都冇。係啊，果皮唔得㗎，果皮一定要有一個密閉空間俾佢去廁所沖涼㗎。喂，你買20萬嘅投資，你冇廁所，你真係講唔過去啊嘛。喂，好多咁你短啲咪冇廁所咯，咁你咪容易啲擺位咯。佢有啲有陣時係有個 single curtain 咁樣拉一拉。唔制。得。哇！呢架勁嘢嘅喎，淨係揸去滑雪同埋揸去野外活動咁樣，好勁啊！呢架嘢。但係生活
得耐你生活唔到㗎啦呢家嘢。又冇廁所啦，張床又唔知點咁，係俾一啲廿幾歲嘅人㗎。或者有一個 mission，你去嗰度即刻換衫，即刻做，即刻跳落去做晒啲嘢，跳翻上架車即刻走，勁嘢啊！呢就係咁個犀利。 Je veux juste rester auprès de toi. Tu verras la vie, c'est toi et moi. La nuit était claire, l'amour était trop 做呢間公司，如果邊個想買 camper van 咧，真係可以揾下呢一間 Van Life 喺 Montreal 嘅。咁咧，如果你想 contact 一個 salesperson 咧，佢個名好容易嘅咋，叫做 Lily， 係啦。咁因為咧讀法文咧，所有嗰啲音咧都係咁樣嘅喎。嗱，譬如食嘢咧就叫做 manger。跟住銀啦，銀叫做阿桑，中國人最中意就係呢兩樣嘢，係啊，我知。所以咧記得揾 Lily， 咁你就可以買到心儀嘅 camper van， 係啦。係啊，我譬如啱啱飲咗成支呢個，所以搞成咁。